中午有成6款嘅凍海鮮，任食法國、澳洲生蠔，仲有今期自助餐主題榴蓮。今集內容開始啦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嚟到柏寧酒店食早午自助餐啦。咁點解今次會嚟呢一間呢？就係因為上一次食匯景咧，我就覺得食得咧就都幾失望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就決定嚟呢度食一次。同埋咧，呢度嘅早午自助餐個價錢咧，同我食匯景咧係差唔多嘅。呢度只係貴多44蚊，即係一個人544。佢呢度就已經包齊啲酒精啊、果汁啊嗰啲任飲嘅，仲會喺最後咧就會仲有一杯凍檸茶、咖啡之類嘅飲品嘅。喺呢個早午自助餐咧，佢就有提供咗2款嘅生蠔啦，一款就法國，一款就澳洲。咁每次限攞2隻，咁咧佢就你可以要求佢要2隻法國或者2隻嘅澳洲。咁咧，咁呢度嘅師傅咧就洗得好快嘅，所以咧就其實就算等咧就等一陣嘅啫。我覺得咧可以再洗得乾淨少少。咁咧佢啲質素咧就合格嘅，因為咧中午自助餐我就唔會話即係要求佢好高，即係佢唔腥啦一來，咁我就覺得合格嘅。呢度嘅凍海鮮嘅款式咧都幾多嘅，有蟹鉗啦，有螺，有蟹腳，仲有回本嘅龍蝦，有青口啊，仲有熟蝦。佢呢度嗰啲凍海鮮咧就幾即係就唔係自己夾嘅，就要你同佢講嘅，咁就所以咧我就嗌佢全部都要啦，所以嗰隻嘢都擠到幾咁佢有即係佢咁多款海鮮裏邊咧，其實最好食咧就係龍蝦同埋佢個蟹鉗。龍蝦肉就有少少硬啦，但係整體上都合格以上嘅，咁我會俾60分左右啦。咁其實最難食咧就係佢個螺啊，係唔新鮮咯。我就覺得就算食第2轉、第3轉都係咁樣。咁反而個龍蝦就一直都咁穩定。刺身咧就有6款嘅，不過咧就比較大路嘅，就有八爪魚啦、希靈魚啦、魚、鯛魚，跟住就三文魚同埋紅蝦。咁佢嘅刺身嘅質素咧，就其實整體都係一般嘅。我覺得就食返凍海鮮會比較好。喺凍海鮮隔離咧，就係沙律區啦。咁沙律區就係比較擺得密密麻麻啦，因為始終場地嘅問題啦。咁你唔同我好似我上次去匯景咁樣可以擺得好鬆動，咁佢就會擺埋一堆，即係你沙律啊、火腿芝士啊，同埋啲日式食品就擺埋晒一齊。咁嚟到熟食區啦，因為始終地方有限嘅關係咧，佢將嗰啲食物都算係擺得比較密密麻麻啦。咁但係佢都分開咗幾個區域嘅。喺佢個燒烤區咧，就攞咗幾款嘢啦。咁其實最好食咧就係蟹蓋。咁嚟到自助餐咧，就一定會食佢啲燒牛肉啊嗰啲啊。咁就揀咗一嚿西冷啊，同埋一個燒羊髀啦。但係啲肉都幾鹹。到西冷我會覺得真係我會覺得麻麻地嗰個西冷。個羊仲好食少少添，我覺得個羊好食過個西冷。咁印度嘢咧，我就食咗少少就不過不失。隔離就係粉麵檔啦，再隔離咧就係啲天婦羅啊，炸嘢啊。佢
佢天婦羅嘅種類都算多嘅，都有幾款啦。吉列咧就有2款啊。天婦羅咧都唔會要求啲咩㗎啦，即係你又唔係你唔會喺啲專門店嗰度食，咁佢個質素你唔可以同嗰啲比啦。OK 啊，我覺得真係 OK。如果論自助餐嚟講，佢依個天婦羅係合格嘅，即係依個炸蝦係合格嘅。我食咗幾款嘅天婦羅啦，我覺得真係淨係食蝦就 OK 啦，其他都可以唔使食。我覺得食蝦啦都係。我覺得大塊嗰個吉列豬仲好食過，即係仲好食過依個咯。個吉列蠔反而唔錯喎，我覺得個吉列蠔係好食過個吉列豬好多咯。喺兩側仲擺咗啲中式同埋啲西式嘢啦，不過咧大部分我都冇乜點樣食嘅，因為其實主要係食其他嘢啦，因為呢啲都有唔少都係澱粉質，其實就唔會食咯。咁我喺呢個蒸爐嗰度攞咗2籠嘢啦，咁因為我見一開始啲人就走過去拎啦，咁我咪試下佢哋嘅質素係點樣啦。即係依籠嘅蒸海鮮咧，我真係讚唔到啦！我覺得我都噏唔到邊一樣係好食。我覺得唔使嘥 quota 喺呢啲地方上，我會覺得我今日嘅胃口都唔錯，所以喺粉麵檔嗰度咧就嗌咗碗粉，可以食多碗米粉啦。咁就嗌咗個胡椒湯米粉啦。佢個胡椒湯底係幾好喎，真係幾重胡椒味。如果你中意嘅，我覺得係你可以一試嘅。同埋佢嗰個粉嘅份量係唔多，咁啊你少少都可以，即係你份量唔多，咁你咪可以唔會話一碗就令到你好飽咁樣。依度嘅甜品區，我覺得係依一間酒店嘅重點啊，因為佢啲 gelato 係自己整啦，佢仲有各式各類嘅蛋糕甜品啦，最重要咧就係今次嘅主題咧就係榴蓮，咁佢將嗰啲榴蓮咧就放咗喺啲甜品嗰度，佢會夜晚有更加多嘅限定，咁中午好似得3至4款嘅啫，要我記得就係。我嚟嘅其中一個目的就係因為咧，呢度嘅主題咧就係以榴蓮為主啦，就即係用榴蓮做一個主角，但係呢啲榴蓮咧佢就放咗喺甜品環節嗰度啦。第一轉就拎咗佢嘅雪糕同埋個心太丸啦，即係佢個心太丸裏邊都有少少嘅榴蓮肉。OK 嘅，即係唔係話好突出，但係我覺得係可以一食嘅。佢依度嘅雪糕一定要食，真係要食，其他可以唔食，依個一定要食。第二轉就拎咗榴蓮嘅蛋卷同埋芝士蛋糕，食咗幾款嘅榴蓮甜品啦，我都係覺得主攻雪糕真係最好，即係一定要主攻雪糕，即係可以食多幾頭，我覺得可以。今餐自助餐呢，我就食得幾開心嘅。當然有啲嘢食係唔好食，但係整體上呢，比我預期中好啦。感謝各位嘅收睇啦，咁就下次就會去第2間嘅 buffet食，記得留意我嘅影片更新啊！